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Matthew 啊。咁今次就會同大家打眾志的抉擇，就係追憶女人追憶女人。咁我用嘅隊就係呢隊啦。火強拳配金牛，中間夾咗一隻木嘅妹子，係啦。一叻七技手動。好啦，咁入去試下打。咁呢關係我淨係立過一立關卡資料，我就入咗嚟打嘅。我連 YouTube 都冇睇過，其實我應該睇下。好啦，第一關係5隻妹子啊，咁係第3個草技啦。好啦，咁留翻水嗰就嚟草技啦。好啦，咁我技能其實係未儲好嘅，咁就已經天降入咗第2關啦。咁呢關兩隻都係50% 盾嘅，咁但係有金牛個技啦，咁金牛係火同埋木嘅攻擊減半，所以呢度就可以打得好輕鬆㗎啦。見唔見到啊？擋晒嘅啲攻。好啦，嚟到提爾大叔，提爾大叔呢度係25% 盾嘅。攻擊方面就係減咗之後有10500幾啦。咁睇嚟呢關減傷係必備㗎啦。好啦，嚟到大劍啊！大劍呢度佢係反全體攻擊嘅，咁我直接開個火遊技就可以秒殺佢哋㗎啦。呢關係左右兩隻30萬防嘅狼人同地精啦。咁我呢度都係開一開木妹妹啦，然後咁轉豬就得㗎啦。第6關係賽特啊，佢係20% 盾嘅，攻擊就減咗之後有
應該係有12000度啦。咁呢度目標係一定要儲翻木拉嘅技翻嚟嘅，所以可以嘅話都盡量唔好做火攻擊啦。你見到啦，佢打我係勁痛嘅，打到我得翻少少血就得。好啦，咁仲有8個 turn，真係有少少壓力嘅呢度。因為既要做到攻擊，唔係，既要做到回血，又要兼顧唔好攻擊，係一樣非常難嘅事啊！哇，好恐怖！哇，有2粒心珠啊，可以開註冊機啊！咁我都喺度儲得一個 turn 第一個 turn 啦，真係有少少驚。搞掂，好啦，咁木妹妹而家都剩翻1 CD， 咁可以入去下一關啦。好啦，咁呢關最重要咧，一定要燒到呢個框框啦。咁開木妹妹技啦。燒框框，跟住就自動毒死佢啦。啲卡好啦，追憶旅人順利通關啊！用火強拳配金牛啊！咁其他隊應該都得嘅，例如龍蛋隊、金星隊啦，或者大聖配伊登啦。咁你神魔隊應該係可以磨得贏嘅。好啦，咁呢個打關教學就到呢度啦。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